咁喺呢一度，除咗有生蠔可以俾你任食之外，佢仲有大大隻嘅麵包蟹，同埋爆晒膏嘅龍蝦。咁當然最正嘅就係佢有買一送一嘅優惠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去睇下喺邊度先。咁首先搭馬鐵喺石門站嘅 C 出口度出，跟住一直向前行。咁見到間萬寧之後，再過埋條馬路轉右，咁好快就會到我哋今日要去食嘢嘅地方——香港沙田萬怡酒店。咁而餐廳嘅位置就係位於酒店嘅2樓，絕對唔難揾。跟住條扶手上，好快就會到我哋今日要食嘢嘅餐廳，佢就係Momo Cafe。咁佢除咗有全新嘅優惠之外，佢仲有一個全新嘅主題，佢就係東南亞風味巡禮自助餐。咁好啦，睇下今晚有啲咩食先。咁今日嘅主題呢，就係食東南亞嘢。咁第一樣我當然諗到嘅就係食呢個肉骨茶、泰式嘅煎蠔餅同埋冬陰功啦。咁我哋首先睇下究竟有啲咩熱分食先。咁佢呢度嘅牛肉呢，就係用咗澳洲嘅36度 South BM2 加嘅牛肩胛肉，就咁睇呢，都好似真係幾好食。咁除咗有個牛肩胛肉之外呢，佢仲有個慢煮豬柳。咁試下佢啲牛肉先。咁我就攞咗一嚿啫。咁個牛肉食落去呢，又唔會太韌，個油香都幾夠。咁再點多少少芥辣去食，咁啊真係正啦。咁接住落嚟嘅熱食呢，佢就有香茅雞扒，東南亞嘢一定諗到嘅沙爹啦。咁而呢一個呢，就係菲律賓椰汁雜菜鍋，都幾特別。咁而呢一個就係泰式紅咖喱牛辣條、印尼森巴醬烤曼醋魚柳。咁而呢一樣嘢呢，去泰國真係必食啦。佢就係泰式白蝦粉絲煲、泰式炒雜菜、鹹蛋黃炒魷魚。呢一個又係泰國必食嘅Pad Thai、泰式炒金邊粉。咁而呢一條就係清蒸沙巴龍躉。我先試咗個牛肋肉先。咁佢每一嚿咧都幾厚身，試下個味。咁食落去咧個肉都幾腍，咁而且呢個椰汁味都幾重，整體個味都 OK 唔錯。跟住試下個串燒。咁我食嗰串咧就係雞肉嚟嘅，再配埋個沙爹醬一齊食。咁個沙爹醬咧個花生味都幾香濃，整體都唔錯。跟住試下個鹹蛋黃魷魚，個魷魚都爽嘅，一啲都唔韌，而且有少少辣味，都幾好。最後咧就試埋我最中意食嘅粉絲蝦煲啦。咁個粉絲咧就咁目測咧，佢都整得幾乾身。試下個味先，食落去咧係蝦煲嗰啲粉絲味，好爽嘅，佢唔會話油粒粒嘅嗰種。食落去嘅味道咧都夠，都唔錯。跟住就食下蝦煲嘅蝦粒，個蝦食落去都夠味嘅。而且啲蝦都幾爽彈，都唔錯。咁而凍海鮮同 cold cut 咧就喺晒呢一邊。咁凍海鮮分別有麵包蟹、青口、大大隻嘅蝦、龍蝦、翡翠螺同埋蟹腳。咁龍蝦咧佢都幾唔錯，我揀咗隻有膏嘅。咁佢好多都有膏。咁首先我哋不如試咗個龍蝦先啦。好，試咗個爆晒膏嘅龍蝦先。個龍蝦食落去咧，啲龍蝦膏都幾甘香，同埋啲肉都唔算話太過韌，整體個味道都幾好。跟住就試下個龍蝦鉗。好，試下個龍蝦鉗先。食落去咧個龍蝦鉗都幾夠味，都幾好。跟住就試下呢隻超大嘅翡翠螺，就咁睇嚿肉咧，就真係超級巨型啦。試下先，食落去啖啖肉，而且個肉質咧好爽彈，整體幾好。跟住就食麵包蟹。咁麵包蟹咧，咁佢都幾多膏下。先試咗啲膏先，咁個膏食落去咧都幾實淨，幾夠味，而且咧真係爆晒膏，幾正。跟住就試下個蟹鉗啦，咁個蟹肉食落去咧個海水味都幾夠，而且啲蟹肉都幾實淨，整體都唔錯。呢一度都有生蠔可以俾你食。咁嚟呢一度咧，當然都要試下佢嘅生蠔啦。咁佢呢度生蠔咧，每人每次只限攞2隻。咁如果真係中意食嘅咧，就可以出多幾轉啦。咁而食嘅時間咧，師傅都會洗一洗先至俾你。好，試下個蠔先。咁個蠔食落去咧都幾夠蠔嘅，而且咧同埋佢個海水味又唔會話太過濃，都唔錯。咁而呢一個今日嘅燉湯就係佢啦，馬來肉骨茶。咁轉頭真係要拎翻過去試下，
咁第一時間當然就係試咗個肉骨茶先啦。咁佢咧就唔係新加坡嗰隻胡椒味好濃嗰種，咁就咁睇個湯色咧，就知道佢係有啲藥材喺度噶啦。咁而料方面咧，佢有冬菇啦、腐竹同埋一嚿肉。試咗啖湯先，咁個湯飲落去都夠味嘅，係有藥材嘅肉骨茶嘅味道。但飲落去咧個味整體都唔錯嘅。其餘嘅美食仲有啲咩咧？咁當然第一樣要食嘅就係即刻整嘅大頭蝦冬陰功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佢呢一度仲有沙田嘅雞粥、泰式煎蠔餅、烤蔬菜同埋煎羊扒。咁而印度嘅嘢食咧，佢就有印式蔬菜咖喱。跟住落嚟咧，就試下佢個羊架啦，再配埋少少嘅薄荷醬，試下個味道。咁食落去咧，個羊唔係太酥，而且咧佢煮得咧又唔會話太過乾唔鹹嘅嗰種，啲肉咧都幾嫩滑，整體都唔錯。咁呢度都有師傅現場即刻煎嘅鴨肝可以俾你食，咁當然都要試下啦。就再加埋個醋落去一齊食，都算做幾厚身。再點埋個醋食下先。咁加埋個醋一齊食咧，減少咗份油膩感，整體個質感咧同埋個味道都幾好，唔錯。師傅即叫即整嘅大頭蝦冬陰功，咁佢每碗咧都會有一隻大頭蝦。咁佢配料方面咧有番茄啦，有啲菇同埋有香茅喺度，咁都算幾足料。咁首先試咗啖湯先，咁個湯飲落去咧酸酸地，咁辣嗰方面咧個辣味都幾夠。咁而且咧個香茅味唔算太過重，咁如果唔中意香茅嗰陣味咧，咁呢個就 good 啦。再試埋隻蝦，咁啲蝦膏咧你睇下，都算幾多下。咁如果蝦肉咧食落去都幾實淨，唔錯個味道。咁而呢一度綠粉麵區嘅咧，你就可以整翻個辣沙湯麵，或者係粵式嘅牛肉湯河。咁而刺身咧呢度總共就有5款，分別有八爪魚、紅蝦、吞拿魚、油甘魚同埋三文魚。咁而壽司方面，佢總共咧有成10幾款咁多。咁其餘嘅嘢食，佢仲有日式嘅冷麵、墨魚仔、中華沙律、車厘茄同埋帶子裙邊。咁而芝士方面咧，就有呢幾款。咁佢撈好咗嘅沙律咧，總共就有4款。咁我相信呢一個咧都好好食。佢就係烤澳洲牛肉配泰式酸辣汁，而呢一個就係馬來西亞蔬果沙律、雜果薯仔沙律同埋泰式青木瓜沙律。咁沙律咧，佢總共就有4款，咁我4款都有攞到翻嚟食。咁我首先試咗個澳洲牛肉配呢個泰式酸辣汁嘅沙律先。咁啲牛肉咧都幾大嚿，試下個味道。咁食落去咧個味道酸酸辣辣，同埋有啲糖妗嘅味道咧。所以整體食起上嚟都幾好，最重要嘅係咧，佢個辣度都幾夠，幾好味。咁繼續咧，我哋不如試下個泰式嘅木瓜沙律先。咁食落去酸酸地，但個辣度咧，我覺得個牛肉沙律咧個味道會辣啲，會再香口啲。咁但係呢一個咧整體都唔錯。接住落嚟就試下呢個薯仔沙律啦。咁薯仔咧都煮得幾腍，而且都幾有薯仔味，整體都幾好。今日嘅湯咧，佢總共就有2款。中湯嘅代表咧就係節瓜章魚炆糖蟹，而西湯方面佢就係煙肉大蒜薯仔湯。咁其餘嘅嘢飲咧，佢仲有水啦、茶、咖啡、泰式奶茶同埋龍眼特飲。咁嘢飲方面咧，酒類佢呢一度就有嘉士伯、白酒、紅酒同埋 sake。咁而今日必食嘅甜品咧，我相信都係呢一個啦，就係即刻整嘅梳芙梨鬆餅。但係佢就有埋呢一個班蘭味喺度，即整嘅梳芙梨啊，唔該晒。咁佢就唔算話太過大件嘅嗰一種，細細件嘅啫。咁等你咧可以食多幾嚿。咁食嘅時間咧，我再加多少少鮮忌廉落去。咁食落去咧，你都會食到有梳芙梨嗰種蓬鬆感。咁而且咧，佢又唔算話太過甜，整體個味道咧，我覺得都唔錯。咁熱嘅糖水咧，佢分別就有豆腐花同埋呢一個雪梨雪耳糖水。咁其餘嘅甜品佢仲有麵包布甸、焗葡撻、紅糖糍粑同埋蜜糖枇杷果金寶。其餘嘅甜品佢就喺晒呢一個雪櫃。咁而我今日覺得好有特色嘅呢，就係呢一款泰式奶茶凍配黑糖丸子、麻薯芒果卷
焗鹹蛋黃芝士蛋糕、楊枝甘露椰子布甸、開心果，佢呢度都有，佢就係杜拜開心果慕斯塔，呢一個就係椰汁班蘭糯米丸子。咁我首先試咗一個呢，就係焗鹹蛋黃嘅芝士蛋糕。咁食落去呢，個鹹蛋黃味好出嘅，同埋個芝士味你都會食到。食落去嘅感覺呢，有啲似喺酒樓食嘅鹹蛋千層糕，整得個味道都幾好喎，幾得意，唔錯。跟住就試下佢個楊枝甘露，試下個味道。食落去呢個楊枝甘露就唔算話太過甜，咁而且下低嘅呢，就有一個奶凍，咁整體都幾好。接住落嚟呢，就試下佢呢一個泰奶凍配呢個黑糖丸子，食落去呢個泰奶味都幾濃，而且佢又唔會話好甜，整體嘅味道都 OK。跟住就試下呢個班蘭糯米丸子啦，食落去佢個糯米都煮得幾腍，而且都有班蘭味喺度，都唔錯。最後咧就試埋佢呢一個芒果糯米卷，試下先。食落去咧個皮煙煙韌韌，而且個芒果都幾甜。整體嚟講咧個味道都幾好。咁而雪糕方面咧，佢除咗有 Drya's 之外，佢仲有 muffin 皮可以俾你揀。咁而生果方面咧，佢就有哈密瓜、西瓜同埋菠蘿。食飽晒，係時候做翻個小總結。先講咗個價錢先。咁而家喺 KKday 做緊一個買一送一嘅自助晚餐優惠，平均每位成人就係443蚊起。呢一個價錢已經計埋加一㗎啦。咁當然佢都會有長者嘅優惠，60歲以上每位嘅價錢就係358蚊起。而第一個嘢食推介方面，我就覺得呢一個酸酸辣辣嘅大蝦冬陰功湯幾好味。而熱食方面，佢個烤澳洲牛肩胛肉一樣好正。除此之外，佢個沙爹、泰式粉絲蝦煲。而甜品方面，即整嘅班蘭梳芙梨班戟同埋麻薯芒果卷一樣係必食。咁當然你仲有 muffin 皮同埋 Drya's 可以俾你任食。而唔夠喉，佢仲有嘉士伯可以俾你任飲。咁詳細嘅資訊我會放喺資訊欄嗰度，有興趣嘅網友就可以直接 click 入去買。記得 comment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條 channel 喎，再撳埋隔離個叮叮鐘，有新片你就會即刻知道噶啦。